好多頭先講嘅嘢咧係技術性啊嘛，咩歌啦，歌得唔得啦，千祈唔好忘記一個最重要嘅準備呢，就係你喺嗰啲歌裏邊呢有敬拜，就好似帶人哋行山咁啦。你覺得一個好嘅帶領者係點嘅？我冇行過嘅，我咁啱今日見到呢座山好嘅啫。你自己都冇行過嗰座山，你又帶我上去，得㗎啦，好快到㗎啦，係咪真係㗎？咁樣你睇書嘅啫喎。即係話呢，我哋好多時預備敬拜呢，嗰個流程呢，可能就係啲文字上面，得㗎啦，呢幾首歌好熟㗎啦。其實唔關熟唔熟事㗎，有時敬拜就係每一次我哋喺神裏邊一個新嘅經歷嘛。如果佢好熟嗰座山，一個負責人，佢會每一次帶一次新嘅呢，佢都會行多次。有冇適合咁嘅朋友呢？咁你係有福啦！你跟佢行山呢，一定帶到你睇美麗嘅風景啦，唔會甩拖嘅。佢不單止行過10年前行過啦。即係我10年前有同神有好親密嘅關係嘅，不過10年後我帶敬拜呢，嗰排冇行山啦，冇同神有親密關係嘅。咁你覺得呢個預備呢係點啊？只係有一個嘅流程咯，即係佢可以出到本書 ，OK 㗎。呢本書其實可以唔敬拜都出到㗎。首歌熟㗎啦，我哋已經唱得好多次㗎啦。我諗係喺嗰首詩歌裏邊，喺嗰個嘅流程，喺個經文個感動裏邊，每一次同我哋生命裏邊嗰種經歷係掛鈎。你冇理由10年都係啲經歷係一模一樣，你嘅生活都變緊啦，你嘅 life stage 都變啦。咁咧，你喺過程裏邊咧，你一路經歷嘅話咧，你唔使一開始就喺度揾歌嘅，你可以3個禮拜前為自己嘅呢次敬拜去祈禱。我成日都攞呢個例子嘅。我太太以前喺我牧會幫手做司琴嘅時候咧，佢會咁樣咧去俾個信息俾主席嘅。佢4個禮拜前咧，佢就會 send 個信息俾主席啦。我想為到你今次預備敬拜去禱告咁樣，跟住心諗隨教歌喎，OK，高招喎，隨教歌喎，即係為你嘅預備去祈禱啊嘛。即係嗱，你預備成點啊？我需要練習啊。咁呢個係佢作為司琴佢需要做嘅責任嚟嘅，因為佢想有做個好嘅準備嘛。但係佢唔係揀歌嗰個，咁我覺得佢又唔係淨係呢樣嘢嘅。佢真係覺得祈禱係萬事嘅開始咯。可能個主席正喺度煩惱緊點樣去揀歌嘅喎。哎呀，點可能咁快有講題先？冇啦。如果我哋今日純粹話吸引一啲新嘅弟兄姊妹，喂，預備敬拜好簡單嘅啫啦，拎住我本歌書。嗱，今日我哋唱熟晒佢啦。第一個 session 揀一首，第二個 session 揀一首，最尾個 session 揀一首，咁就搞掂嘅咯。真係3秒鐘揀到嗱，你點啊？嗱，即係1號、3號同7號咁解啫嘛。即係而家好似咧買6合彩咁啊，衰到 YouTube 派啲歌俾我啦。我今期最感動、最熱門3首詩歌咁樣串埋就得嘅咯喎。其實，所以預備敬拜就係我哋要喺裏邊咧不斷去摸索、不斷去揣摩、不斷咧喺當中去修正。